媽咪喺度做咩啊？整 XO 醬咯，自家製嘅，梗係用大粒啲嘅乾瑤柱同埋蝦乾啦。整 XO 醬嘅材料：乾瑤柱1碗搣碎，蝦米半碗切碎，蝦乾半碗切粒，金華火腿1兩切粒，蔥頭、獨子蒜各10粒切碎，用普通嘅蒜頭都得。辣椒6隻切粒。凍油落晒所有嘅材料。開細火，啲油大概遮蓋晒啲材料。紹興酒2湯羹，豉油1湯羹，辣椒油1湯羹。蝦醬1湯羹，慢慢將啲材料炒到乾身。哎呀，唔記得落蠔油，要落蠔油1湯羹。咦，媽咪煮成點啊？咁多泡嘅？啲泡出嚟呢，啲水分開始蒸發㗎啦，煮多陣就得㗎啦。炒到咁乾身可以熄火，攤凍之後可以入樽。整好嘅醬就係咁噶啦，一陣間攞嚟撈麵。豬媽牌 XO 醬有個撈麵好中意食嘅，煮上海麵啦，跟住最緊要係有個整個水波蛋，落少少白醋，水滾嘅時候落。打隻蛋落去，哇！跟住佢就有呢個水波嘅效果啦。唔中意食熟啲咧，可以淥耐少少嘅。咁呢個無菌蛋咧，佢裏邊咧可以生食都 OK 嘅，不起備用先。撈麵落少少葱啦，豬媽牌 XO 醬不1斤。呢個係湯羹嚟嘅，然後加1湯羹豉油，最緊要係加埋個水波蛋。哎呀哎呀，跟住加啲葱。呢個麵最好食係咩呢？就係嗰個蛋黃會流出嚟㗎。媽咪，快啲試下。好啊！如果鍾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可以訂閱，開啟小鈴鐺，就可以留意到我哋嘅新片㗎喇。